大家好啊，好攰啊，點解呢？因為呢，我今個星期同下個星期呢，上咗嚟紐卡素有單工程嘅，咁啊啱啱呢，而家係夜晚應該就九點啊差唔多，咁啊就嚟天黑啦。而家唔係天光啊，唔係啱啱天光，係就嚟天黑。咁啊喺呢度呢，沿住個河邊嗰度呢，有個apartment呢，有個工程嘅，咁啊而家把聲呢都唔係好開得啊。而家呢就收工，因為上到嚟呢，今日都2點，跟住同個客傾埋啲嘢，跟住再頭先整埋啲前工序，咁而家呢就收工啦，咁啊去食飯。咁我諗住呢，睇下有冇啲 Chinese take away 呢，咁啊走去買個 Chinese take away 呢，跟住呢就返酒店。飲啖水先，真係有啲喘氣，因為做晒前工序咧，聽日就可以開始咧。咁啊，今次嘅工程係有油油啦、鋪地板啦、整下水喉啦、安裝電器啦、維修一啲門啊、各樣嘢啊咁樣啦。咁啊，希望預計呢2個星期咧可以完成啦。咁我會翻利物浦嘅，到時咧跟住再下個星期咧再翻上嚟嘅。沿途咧其實上嚟咧3個鐘啦，由利物浦我屋企上嚟啦3個鐘啦，OK 嘅，今日冇塞車。上次我上嚟睇報價咧就塞咗好耐啦，跟住今日咧就好順利地咧就冇塞車，咁樣沿住上嚟啦，咁啊停咗2次 service 啦，食啲嘢啦，咁啊跟住就一路沿路啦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我睇下呢2個禮拜咧喺紐卡素咧嘅生活咧，睇下會係點樣嘅先，睇下呢度啲。雖然可能咧，我未必可以話到係，因為我唔喺度長住啊嘛，但係感覺下呢度啲人揸車係點啊？感覺下呢度啲人有冇即係呢度個地方啊點樣？而家我係住喺沿住河邊嘅，咁再睇下啲風景啊。聽朝再望一望啲河啊，咁樣望下啲風景，睇下靚唔靚先。應該係幾靚。我頭先睇過，其實揸住架車咁樣，嗰個河邊真係幾靚嘅。我就啱啱咧去入完油啦，同埋掉垃圾啦。2隻雀仔，因為呢度望翻落去咧，就見到咧紐卡素咧對面河嗰邊嗰啲屋啊，喺呢個山，即係我而家喺半山上邊啦，咁啊喺呢度對面嚟嘅，喺嗰個位，我一路沿住都係嗰條河對面嗰啲屋啊。呢度頭先就去掉垃圾啦，因為掉垃圾都係一個頭痛啊，因為呢度咧要住址證明同埋要個 proof 嚟嘅 ID 嘅。咁我就揾咗見到附近咧就有3個垃圾站啦，就一個咧就比較大啲，咁啊其他嗰2個好似就差唔多。咁我就上網睇過咧，因為我最主要係抌啲地氈啊，咁我就比較過咧，嗰3個其實都可以抌地氈嘅。咁我發覺3個咧都要寫到明咧，要呢度係一定要呢度嘅居民啦。有2個咧就冇寫話要proof ID 嘅，但係有1個就有寫。咁我就去咗咧 proof ID 嗰個，因為我覺得咧應該3個都差唔多噶啦，應該佢叫得你 proof ID。咁我就去到啦，就即係問業主借咗個住址證明啦。咁就跟住攞咗個住址證明咧，就俾佢睇完之後咧，佢就問我攞個 ID 啦。咁我真係俾個 ID 佢睇啦。但係我話我喺利物浦嚟啦，咁樣跟住佢又冇嘢啊，你咁樣入去啦。咁即係其實佢最主要咧就係一個俾個 proof ID 嘅證明佢，同埋一個住址證明佢，咁就 OK 啦。咁我入咗去，咁啊掉晒啲，我最想就係掉晒啲地氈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就要車翻去利物浦嗰度掉，就比較麻煩，因為比較多，同埋塞住我上面個位咧做嘢咧，即係換鋪地板嗰陣時咧比較困難，同埋油比較困難，因為間屋咧入邊咧就比較擺咗比較多嘢喺入邊啊，所以就今日又要有地板送嚟啦，就20幾條啦，咁啊上到去，跟住都要即係諗位點樣擺啊成啊嗰啲係一個問題咯，同埋移嚟移去又係一個問題啦。今次咧其實出差咧呢個咧幾好嘅經驗嚟嘅，即係知道點樣去處理到一啲垃圾嘅問題啊。即係處理垃圾係一個問題嘅，因為始終唔係屋企附近咧，譬如我去曼城做嘢啊，或者去到遠少少都好啦，咁我都可以車翻啲垃圾，我翻去利物浦嗰度掉啊，自己地方就比較容易啲處理咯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咧就翻去開工先啦，咁啊睇下今晚幾點收工啦，會唔會可以早少少或者點樣啦？咁啊搞掂晒啲嘢咧，再陣間同大家傾偈。今日咧又收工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就啱啱擺低咗架車咧去邊咧？係去買飯嘅，而家夜晚7點幾。今朝我7點開工啊，做到7點幾12個鐘，第一次啊真係。咁啊客人咧，佢好好啊，佢介紹咗呢間咧永盛行俾我啦，唔係同佢賣廣告啊先嚇，因為我要食飯，咁我又想食下中餐，咁咧
呢間嘢其實咧就中超嚟嘅喺呢度，咁啊我由做嘢嗰度過嚟呢度咧揸車3分鐘嘅啫，等架車過咗先，因為有啲嘈。咁咧我由做嘢嗰度咧揸到嚟呢度咧3分鐘到啦，裏邊咧有好多中超嘢賣啊。喺嗰度咧就裏邊咧就好得意嘅，有個飯堂，咁咧有午餐有晚餐。晚餐係貴啲啦，午餐咧就可以全部可以堂食嘅，佢有個飯堂好大嘅，咁啊午餐咧就3磅幾至6磅都有，咁啊晚餐咧就8磅至10磅10零磅不等，視乎睇下食啲乜嘢啦，通常都係啲都係炒去嗰幾樣餸啦。而家咧咁我咧就行翻去個車攞啲嘢先，跟住咧我就去買飯啦。同大家咧報告下今日嘅天氣先，而家我架車咧就24度。但係頭先上車咧就應該30幾度，吹咗一陣，但係好熱，因為英國咧有2個禮拜咧有個熱浪啊。咁啊，你見到咧呢件之前喺石門島買嘅衫咧，而家終於都可以出場啦，短袖嘅。我而家咧就出咗嚟咧就食飯先。今日咧就晏晝咧就都係唔麥當勞唔家鄉雞啊，過咗嚟摩力臣喺後邊，都好大啊呢間摩力臣。咁啊過咗嚟呢間摩力臣咧，呢間摩力臣後邊咧，咁我就食翻個 all day breakfast 先。咁遠咧，專程嚟到紐卡素呢度咧，我就梗係想望下嗰2條橋啦。跟住咧，我擺咗架車喺出邊啊，唔知會唔會俾人抄牌。咁咧而家水退，我見到條河都幾出喎，個風景就係咁樣。有人跑步啊，呢度好舒服啊，呢個感覺。嗰度唔知整緊啲乜嘢，嗰度搭晒咁樣，唔知咩嚟嘅。跟住其實佢有喺我後邊嘅有2條橋嘅，一邊咧我成日經咧返酒店嗰度，喺嗰度經嘅。跟住另外一度咧就係我身後邊呢一條啦。跟住仲見到有條火車喺佢後邊嘅，個樣係咁樣。佢而家水退啊，頭先。上次經過嗰陣時咧，架車行嗰個就水漲咧就好靚。我相信呢度咧都應該有魚釣，但係唔知俾唔俾釣魚啊呢度。但係佢係沙泥底啊，啲河風景就係咁樣，好舒服。不過我發覺咧紐卡素咧個地形咧應該係咧。唔知係咪以中間呢條河為喺下邊，跟住咧佢就兩邊咧沿住對岸咧就會上咗上去個山嗰度，跟住咧就要揾間 B&Q 咧都唔係容易嘅，原來咧要去到華盛頓嗰度咧15分鐘先至有間 B&Q， 不過我呢幾日我冇去過。咁啊而家咧我就去食中午飯先啦，咁啊同埋咧。都要繼續完成埋個工程啊！應該仲要做多好幾日啦，咁啊先至完成到。咁喺度住咗好幾日啦，即係其實一個人食嘢咧，又喺個客屋企又唔方便煮啊。我又帶咗個煲嚟嘅，但係咧就冇煮過，因為原本諗住咧淥下麵啊剩嘅，但係咧我發覺咧個煲咧係煲唔長時間，一煲完咧佢又會自己熄啊，嗰啲好細個嗰啲煲仔。咁我就出去街嗰度揾嘢食啦，周圍揾嘢食啦。呢幾日咧都好試過幾間中餐啦 take away 啊，又個客又介紹咗一間去啊，咁啊平平地去試下啦咁樣。跟住就都係來唔出啊，麥當勞啊、家鄉雞啊，或者自己去超市買啲雜菜啊，買啲沙律啊，咁樣翻去食啊，咁食啲菜啊咁啊。大佬你知咧，你幾日可能有麥當勞有家鄉雞咧，冇乜菜咧，就對於呢個排便咧就冇咁好啊。我又冇買奶飲啦，因為冇雪櫃啦，呢幾日好熱啦。咁啊，我慣咗飲鮮奶嘅，就朝咁啊冇買奶飲啦。咁就其他各方面都係差唔多啦。其實就係食嗰度就要自己想下辦法啦。而家呢條河嗰度咧開始咧，應該啲水咧唔知係咪漲定退，我唔識得分邊係入邊邊係出啊。佢呢度總之又見到啲水流喐緊啊。抽啲時間咧放假咧有機會咧，而家咁暖嘅天氣咧，試下咧可唔可以咧落去沙灘度釣魚嘅遲啲喺利物浦啊、紐賓騰嗰邊。咁啊嗰邊就比較多人釣啊。咁睇下去邊個位咧，就去翻到去之後咧，我就再 plan 下睇下。邊一日啲水漲退時間，咁我希望買到對水靴先，學下啲佢哋啲本地人咧
可唔可以落去沙灘嗰度？因為我見到喺沙灘咧，佢哋成日都釣到有 sea bass 嘅，但係咧一去翻咧碼頭位啊啲石邊咧就冇。可能真係要喺沙灘嗰度先至會比較多啲機會。咁遲啲再希望同大家分享下釣魚嘅片啦。因為有位觀眾問我好耐冇拍過釣魚嘅片，係啊，因為好耐咧都冇去過釣魚，所以咧就睇下我揾啲時間咧再去咧再希望有新片同大家分享。我希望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咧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多謝收睇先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真係估唔到咧，中午咧可以喺度食到個兩餸飯。其實呢間中超嚟嘅，中超入邊咧有個飯堂，飯堂咧就有啲兩三餸飯咁嘅嘢啦。呢度咧6磅半加埋支可樂，都成係咁啦。有炒麵，有個炸雞，不過都係煮好晒嘅。咁我食飯先而家，我覺得最好味咧，咁多樣嘢呢幾日咧就係呢個又抵食又平又大碟嘅中餐。